之前水晶棒咧都影過好多噶啦。咁呢支點解要影呢？就係因為一張相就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咁你而家見到裏邊呢一粒呢條呢，裏邊有一支少少嘅水晶棒仔喺裏邊嘅。咁唔同角度呢，就可能會睇得清楚啲。如果背脊睇呢，佢呢度呢篤咗入去嘅。但因為呢度有一層結晶呢，所以你哋就唔係睇得好清楚。呢個側邊，你就睇到啦。咁跟住頭先亦都有講喺 Facebook 有講啦，佢個面呢，好多小三角，你見到三角好多小三角。咁如果平衡生長紋亦都係好強烈。所以呢件特殊就係你見佢雷姆尼種子水晶啦，跟住佢個面覆蓋有一層疑似結晶咁嘅嘢啦，裏邊就有一支水晶棒。咁通常就呢一類就叫晶嵌晶，即係佢係嵌咗落去喺裏邊。咁外圍呢個就唔同啦，呢個係外剝落，即係原本有其他水晶黐住啦，佢甩咗之後就會有呢一個痕跡。咁就一支裏邊呢，就睇到好多嘢啦。咁就唔係好大支嘅，但其實佢係清嘅，只不過佢底嗰度呢度有層結晶呢，就令到佢喺面睇嘅時候呢，就好似白蒙蒙咁樣咯。其實就唔係，所以睇實物係會有啲唔同嘅。好啦，拜拜。